細個堂細佬個老表個同學咋？傻事啊！老細嗰度啊！老細邊？老細喺監班裏邊咯。繼生，喂，唔好理佢啦，走啦，冇得救噶啦！收聲！繼生，你仲快走？走啊！走！咪喐啊！咩話？我聽唔清楚啊！你講大聲啲啦！俾手榴彈我，唔係打翻嚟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！你避開啊！好似啊！雞生，你冇事嘛？放心啊，我冇事。撐後啊！哦。走。冇事啊！出嚟啊！架車。走。卓大哥，單嘢係做咗啦，唔該你搞掂阿滿啦。教你老母啦！你打傷嗰條鬼佬係警司嚟㗎，而家全世界差佬刮緊你啊！聽日我要同你搬鬥添啊！咁阿滿佢點啊？你自身難保，仲喺度發姣，戇居啦！我幫你做咗3單嘢喎，我份數咧？出唔到貨分條毛俾你啊！你問佢啊！呢個冚家產，鑊都有理由出唔到貨，唔好啦！揾個第個出啦！好人難做啊，大哥，價錢唔好就俾你詐型，價錢好就驚俾人跣，睇定啲啊嘛！遲啲分餓死你哋啦咩？梁哥，命我搏過3次啊，1分錢都未收過啊！我細佬死咗啦，下次我死埋就唔使分噶啦！卓大哥，我只希望你有口齒，救翻阿滿啫。小安無草，呢兩個又係嘅。你兩位要求，我幫你搞掂佢。唉，信我啦，信者得救啊！嗱，我寫住先咧，我寫住先。喂，你兩個聽話，跟住9晚6喺廳度避一頭半個月先，唔好上街啊！悶呢就睇下啲高級文化刊物，龍虎豹。阿滿咧，你又話幫我搞掂？信我啦，信者得救啊！正啊，搞香菜啊！阿滿。妹，阿哥，
知啦。食啊！你食啊？喂，你兩個慢慢食啦，我有啲嘢同阿九馬六傾啊。九馬六啊，咩啊？各位嗰邊咧，有嘢同你傾啊。行啊，食做咧，肚餓啊！食啊，好食㗎。哦。佢係尋日朝早11點鐘嚟㗎，佢講普通話嘅。我一睇佢個款就知道佢係上邊啲公安啊！做乜嘢啊？你還不認？我知道你曾經領導他工作。呢位阿 Sir 乜料啊？我唔識聽國語㗎喎。誒，你做咩啫？收翻埋支槍先啦！係咪剪平頭裝？滿面鬚根，對眼好兇咁㗎？係啊。咁壞，追到嚟呢度。咩事啊？請問你雄基飯店在哪裡啊？對唔住，我唔識普通話。香港人對我們台灣人很不友善。哼，這裡共產黨人多嘛？對。唉，走，唉。唔好插唔翻佢。對唔住，我一早同你哋講得好清楚，我只係做一次，大家都應該講口詞。嚟，多謝兩位幫我教阿滿。你個孟加拉啊！你以為自己係咩名譽軍人啊？我起清你個底㗎！你係個搶劫犯，打靶打你個仆街唔死，啱唔啱啊？但係你而家喺我勢力範圍之內，唔係話嚟就嚟，話走就走嘅。你唔聽我説話咧，我就替偉大嘅祖國將你就地正法。阿哥，我不妨用第三者嘅身份同你分析下，你諗下，你又唔翻得上去喎，又冇身份證，唔可以喺度長住嘅，不如同阿卓哥搏多1年，到時啊揾到錢啦，我哋咪幫你偷渡去巴拿馬咯，誒，嗰度同香港、大陸都冇引渡條例嘅，咁移咗民啊，你同阿嫂兩個咪可以相宿相棲，自由自在啦，係咪？